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。今日做運動咧好得意喎，就係我哋做拍手喎嚇，唔係學拍手嚇。嗱，一陣間一齊做嘅時候咧，你就知道難度喺邊度噶啦。好嗱，肩前少少坐一樣啦，伸直腰放鬆啦。OK 嚇，雙腳咧可以微微分開少少，兩隻手準備啦。OK 嚇，好，開始啦。我哋就咁拍好簡單，係咪嚇？嗱，唔使特別拍得響，唔好太嘈啦，係咪嚇？我哋最主要咧就係關節活動啦，個肢體有喐到啦，係咪嚇？你見到而家呢個模式係前臂喐係嘛？可唔可以手臂都喐埋？係咪？嗱，唔使真係拍得響聲，我試一大，唔使咁大聲。OK， 如果唔係手痛，我哋不停喺度來回拍緊啊。OK， 好嗱，呢個模式好啦，停一停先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用呢個模式啦，前臂相對，跟住唔使太大聲，係咪？開合，水平開合喎，原來我水平開合喎做緊，係咪？唔好咁喎，唔係咁喎，呢個 OK 嚇，好啦，做咗係咪 ？OK， 好得啊。深呼吸，唞一唞，等啲肌肉唞一唞，休息下 ，OK 嚇。好，跟住咁咯喎，我哋咁 OK 嚇，不妨攞高啲 OK 嚇，前臂喐啦，跟住硬開手，手臂喐啦，手臂喐 OK 嚇，高少少啦高少少啦OK， 深呼吸 OK， 好得，會攰地嘅正常嘅。好嗱，兩隻手伸去上邊啦，可能輸咗鏡頭啦，係咪啊？唔緊要，照拍啦，係直手拍喎，直手呢個 OK 嚇，唔使拍得響聲盡量控制住 OK 嚇，即係話控制佢來回啦嚇。如果你放鬆晒啦，哇係咁撞嘅，咁我手開始紅啦就會係咪？好啊，停一停，跟住又變化一下啦，喺前邊啦，垂低手啦，攰地啦係咪啊？呢個咁樣嗱，上下手保持呢個位置一條直線啦，咁樣拍係咪？容易係咪？好啦，相反啦喎，又咁拍啦喎，容易啲係咪嚇 ？OK 嚇，好又停定啦嚇。咁有前梗有後邊啦，後邊點咧？後邊就咁拍得噶啦嚇，擺喺後邊，跟住誇張啲俾你睇，得唔得係咪？咁樣嚇，去 ，OK 好得嚇。後邊嘅時候呢個就難啦，哈哈，一齊做，咁樣擺喺後邊嚇，擺喺後邊。上下拍咯喎，上下，喐唔喐到？試下好冇 ？OK 好。相反咁樣喺後邊開始又拍。呢個你發覺哇幾難喎，呢個係嘛？同埋好似喐唔到係咪 ？OK 好，停一停先。哦，呢啲咧會攰地嘅，正常嘅嚇。好，留翻下一集我哋慢慢做舒緩做拉筋好冇 ？OK， 聽朝我哋10點鐘繼續出片嘅，聽朝見。